好重奶味喎。碗嘢嚟㗎？係咩嚟㗎？奶，羊奶啊，牛奶？人奶，係我。正啊！喂，還食煙？幾時食得到大啊？抌上去，報警拉你班友啊！有乜前途啊？你話？乜你唔食煙嘅咩？我唔食嘅，咁貴點買得起啊？又係你個色魔啊！我為咗你做咗10幾份工，而家嚟到 party 都逃唔過你個魔掌。唉，呢度係天意啦！嚟啦嚟啦，你侮辱我啦！你夫妻生活唔協調，你點知噶？我幫你一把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我要按翻正話你幫家嫂按嗰度啊。